哇！早晨啊，4位。早晨。見到你哋今日呢身裝扮，同埋你隔離亦都知道自己要做啲咩啦。跳茶舞。係舞獅嘅。係。你呢個單元專係為 Tiger 而設㗎。冇錯。我身邊就有啲朋友都係有玩開舞獅啊呢啲啦，睇就睇得多啦。咁但係真係試就真係第一次啊！今日係。但係咧，阿 Tiger 自己一個舞唔到獅嘅喎，佢要隊友嘅喎。咁 Tiger 揀一個啊。你有好多隊友喺嗰邊啦。我揀 Stanley， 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可靠嘅底。啦，我已經同你加好多次啦，你真係做乜啫？我哋就請呢個陳師傅同佢嘅龍獅團一齊過嚟教你。陳師傅，我都係早晨啊！你兩位陳師傅。陳師傅啊，我有個問題好想問你㗎。如果過30歲先第一次學舞獅，係咪唔適合咧？完全冇問題。以前係運動員，跟住舊患好嚴重，半月板係受傷，係咪完全都冇問題。舞獅係華人嘅一種傳統表演藝術，喺香港通常喺一啲節日喜慶嘅時候，都會用舞獅嚟表演助興。今日我哋又請嚟武功高強嘅本地龍獅團，做四子嘅師傅師兄，帶佢哋體驗舞獅嘅樂趣。陳師傅，咁我想問我哋第一樣嘢要學嘅係咩咧？第一樣嘢就係個基本功夫啦，基本功啊，站馬，做一個好似笠住獅頭嘅動作，放你隻腳啦，坐低馬，力從地起啊！喂，呢個要學得好啲啊！做獅頭啊，做獅尾啊！隻獅頭嗱，呢度獅頭入邊有支棍，揸住啲棍，落起獅頭，跟住咧有個 OK 嘅手勢。OK，我知啊，佢個嘴啊，哇，簡直係犀利！眨眼喺上邊啊！咁有冇人知道做獅尾有啲咩要捧住條腰？其實獅尾咧後邊咧有條尾嘅，佢冇機關又冇電，點樣喐咧？正常咧後邊咧有條棍嘅尾後邊。跟住呢隻手就扶住前面條腰啦，呢隻手就揸住後邊嗰支棍嘅獅尾啦，一路喐，係啦，隻手扶住條腰，呢隻手後邊好似揸住個獅尾個支棍，一路喐。你好有潛質，係咯，你咁好有圍巾。師傅，我哋基本功都學得七七八八啦，係咪可以落堂啦？咁啊？落堂咧就會甜嗰頭啦，我哋唔好落堂。哇！好小堂我哋要 fit 啊嘛，咁我哋要攞隻獅頭，獅頭試一試。OK。舞獅我成日都同任何人講，舞獅其實係一個文劇嚟嘅，用你平時學習嘅嘢，去點樣演繹獅子每一個部分，喜怒哀樂，話俾觀眾聽，獅子係做緊咩動作，開心唔開心，食緊嘢或者其他嘢。太監拉人先啦，跟住試下左右望下嘢，感受下，因為望下嘢。笑啊！係喎，係啦，你流緊口水喎，老嗱，咁而家咧眨眼我未教啊嘛。誒，識啊，犀利喎！太監拉人真係犀利。咁我哋試下發威。係隻手少少震嘅，OK，就係佢啦。完全係有神韻啊！小學3年班、4年班嘅時候咧，即係逢禮拜5都會有半個鐘嗰啲課外活動，然後要你報名㗎嘛，即係有唔同嘅嘢。我記得我有半個學期係玩過呢個舞獅嘅。哇，好近啊個 GoPro！哇，最驚係個 GoPro 啊！分你哋嘅，哇，完全一隻動物啊！所以咧，我簡直好似上身咁啊！嗰下，我梗要慢慢要順手翻嚟先，咁又唔使咁唔開心嘅。呢個好錫啊！有啲 emo 啊，佢咁啊。係啦，跟住我哋試下合埋個嘴舉起。哇！嚇親啊，大佬！係啦，冇錯啊！好似冇乜智慧咁啊！呢個獅子。舉起發威。哇，好重喎！唔重嘅。唉，係啦，喐啊，唔好停，冇停，繼續，唔好停，師傅啦。師傅，咁我哋下一個環節去做啲咩？下一個環節你試多次獅頭啦。Stanley 未試啊？咁樣啊？哦，咁樣。哇，得喎，有料到喎。見到你個手瓜，要露你個手瓜出嚟。係啊，呢個先係重點。係啦。呢隻過度活躍，呢隻係啦。你小心喎先我落咗個7喎，喂。我以為你係專登試進櫃啊！無心插柳，柳成柳應停。跌親最主要都係因為冇咗獅尾啦，因為我冇幫佢撐住個獅尾，咁就獅尾就踩咗個獅尾嗰塊布就跣親咁。咁正常獅子都要嘅，踩到嘢咪跣親咯，正常。好啦，嗱頭先就試咗啦，咁係我哋咧就分兩組。我有個少少嘅提議，係因為伊人咧頭先同我講咧，佢讀書嗰個時代咧，小學試過打鼓，係
咁我感覺上咧，佢嘅音樂嘅細胞同埋佢嘅節奏感應該會好強嘅。師傅，我讀書嘅時候打過炒喎，我哋呢打個啲音樂組啦，不如。係，你真係講得好好，你打個叉就而家咧就試下轉換啦，冇師師傅英明，師傅英明，正傅。經。啊，由阿伊人去負責打鼓。好嚟，OK。控制你兩隻獅子去做一啲唔同嘅動作。其實舞獅係真係好講默契，同埋好講團體性嘅一個活動嚟嘅。同嗰啲隊員去合作，我做呢個動作用乜嘢嘅鼓樂去配合，所以其實咧兩者之中咧，大家係一定係好團結性，要好配合到。我哋試一試攞獅頭。好，望一望阿張先。啱。如果今日不停眨眼啦，我跟住要睇眼。係咪會越嚟越快咁眼啊？啊，唔係眼尾。斬得。係啦，捉下嘴。係啦，哇！好俾力㗎，阿師兄好俾力。喂，而家好似個獅尾仲生埋個獅頭喎。佢個下半身啊，攰啦，佢攰啦，我哋耷低頭啦。跟住係啦，真係咁啊！跑圈啊 ，Jazz 啊！好啦，我哋試下舉起，係啦，舉起，係啦，照打，係啦。呢隻獅應該都剩低嘅日子唔係好多。Thank you。 OK，係啦，我哋好有禮貌嘅，同大家鞠個躬。夠啦，夠啦。好啊，下一步咧就係你哋啦。係。好攰啊！舉起個獅頭嘅時候，就覺得佢比起我想象中係重咯，即係都唔簡單，即係可能隻手要頂個下巴啊，呢啲位其實都會痛嘅喎。good， 係啦，佢好似戴咗耳機聽唔到。阿伯，係啦，而家揾緊嘢啊，猶豫緊。睇㗎，係時候要放個屁啦喂！咦得喎，Tiger，放個屁去睇下。得啦，得喎。好，Tiger係好短時間咧，佢能夠知道獅子入邊嘅控制每一個部分啦，轉彎動作，佢完全做到有80%。舉起，佢行個圈。我係一個騎師。咁我哋一陣間就會分兩組去比賽，咁啊睇下邊度做得最好，邊一隊做得唔好。我哋有隊員咧就示範一啲動作俾你哋望一望。如果輸咗嘅點咧，會有啲少少懲罰，但唔使擔心，懲罰唔係我定嘅。咁就需要咁先擔心啊！哇，綠色呢隻好靚。哇！哇！睇完咁精彩嘅表演，係時候就輪到你哋分成兩隊比賽啦。Tiger 就繼續同默契十足嘅 Stanley 一隊，二人就負責打鼓，而阿 J 就挑選咗年紀細細但武功一樣高強嘅小師兄做佢嘅獅頭。要把握時間練習啦！ Yeah，完全係動物嘅動作，哇幾似！獅王屙尿，打你 pat pat，再屙屎，粒尾，我完真係好有天分哇，喎，好有天分。仲有好有公德心喎你。係啊 OK，有啲攰啦。我做尾啦，難我就好多時好多動作都要做個底裝，就有啲嘢穩啲啦，咁所以都有一定嘅體力嘅需求啦。呢邊對唔住，OK。
佢喺個口度跌咗粒魚蛋出嚟嘅感覺啊！如果我做獅頭嘅話咧，要後面嗰個師兄舉起我嘅份量都唔輕嘅，就見到啲小朋友喺度又佢哋本身都練習好耐，不如試下同佢哋玩一啲唔同嘅高難度動作咯。今日咧，我哋派出賽嘅就係呢位小朋友。小朋友你叫咩名啊？陳學賢。陳學賢啊，佢就幫我充當呢個獅頭嘅演出，跟住我就做獅尾。哇！陳師傅覺得佢哋幾個表現成點啊？佢哋表演完全就有板有眼啦，出乎意料之外啊！因為有咁短嘅時間咧，做到佢基本要做嘅嘢咧，其實都係難嘅。咁但係都要分勝負㗎，睇下邊一個好啲，邊個唔好啲。我就交俾在場咁多位嘅師兄師弟去睇下。如果覺得阿 Stanley 同埋 Tiger 拉人呢組係勁嘅，咁咧就舉手同埋呼呼聲。如果你覺得係阿 Jack 同埋陳學賢小朋友呢隊，我哋由佢打和。今日嘅表演同埋今日嘅比賽咧，阿陳生最犀利啊！因為阿伊人咧，佢負責兩隊嘅鼓樂，佢要記嘅鼓樂咧，同埋記啲動作咧，我諗俾你哋唔會似得去邊嘅。打和。咁而家咧兩組打和，咁有一票咧就交俾我嘅可能。係。咁呢一票咧，阿 Jack 同埋陳學賢嗰組咧就。呢一票我交俾佢嘅，點解咧？呢一組咧完全係零啊，係未見過面嘅，第一次好短時間做一啲上比啊、鉗腰啊、台青動作，咁啊我哋俾啲掌聲好嘛？係啦，輸咗嗰個咧就點都有少少。師傅，我哋呢度12票，你哋得11票，加埋師傅又12票，我哋打和。係咧，不如咁啦，頭先本身係你冇獅頭噶嘛，跌低啲，舉嘅獅頭。30秒，俾個鋪嚟睇下，得唔得？好懲罰嘅點解？師傅我哋冇輸喎，我哋冇輸喎。好啊，打和不如一齊。係啦，咁我哋一齊團圓結局。俾啲掌聲！大家表現都咁好，陳師傅請大家一齊舉起獅頭，留個倩影。而英小隊一日舞獅體驗，話咁快就完咗，好似個節目咁，真係眨下眼就完啦。4位英小隊嘅成員一於坐低飲翻杯，總結下呢15集嘅感受啦。咁快嚟到最後一集啦！集啊！最辛苦我覺得我同 Stanley 呢一個係真係當之無愧嘅，即係今次我同 Stanley 係好感恩啦，感恩去咗2個嚟到嘅。講梅窩先啦，咁我哋梅窩我哋唔係好似我哋上次調教你 Mira 咁樣喺個市中心嗰度行企食海鮮嘅噃。我哋今次去行咗去，大家有冇聽過銀礦洞啊？冇喎，我哋嗱，咁你聽都未聽過，咁你可想而知幾遠。我哋係比銀礦再行，繼續向上行，去一個果園，嗰度係一個種菠蘿啊，山上面嘅，山上面，我有攞一個翻去，我真係當晚就整嘅，老闆係送咗一個，係送一個俾我哋。我覺得係我食過最好食嘅，即使我去過外地，即係沖繩食過，即係沖繩都好出名菠蘿啦，我都覺得即係香港應該係 number one。真係，所以我好 proud 香港係可以種到咁出色嘅菠蘿，所以佢係值得更加多人知道。係，我覺得係真係。其實我哋唔知道原來梅窩大嶼山會有啲有心人去做一啲咁嘅地方出嚟，我哋唔會知道貿貿然
我行山，我哋去梅窩行山咁樣，即係唔會咁樣樣嘅問心係咪先？我哋就會知道咗，香港好多有心人，佢哋想保留呢片地方嘅一啲精神啊、意義又好，咁佢哋就有啲地方啊、有啲活動做咗出嚟，就想更加多嘅人去關注呢啲嘢，令到佢唔會失傳咁講。荔枝窩咧，荔枝窩呢個我覺得可以 stand 呢個感受好深。係。荔枝窩嚟講，即係 Mirror Chef， 我哋有落過去挖嗰個蓮藕嘛，咁我估唔到咁幸運，今次係我同 Tiger 啦，咁啊又落去嗰個。係啊，我覺得我同再次體驗到 Stanley 嗰個默契，今次呢個節目係幾何級數咁。再次咁樣啦，咁跟住仲要嗰陣時係極端酷熱警告嚟嘅。睇緊溫度係42度，40零度啦。咁我哋就嗰日係晏晝2點鐘到啦，係啦。咁我哋就落去個池塘度剪塊荷葉，係啦，40幾度，我哋咧就可以就再體驗埋着住嗰啲腰咁高嗰啲咧，嗰啲防水嗰啲咧，咁佢真係密不透風，因為佢要防水。係啊，我成條褲都係可以包出水。嗰日就嘉賓就係超英哥啦，林超英先生。咁其實佢係有幫手去復村。咁其實佢話講緊10幾年前呢條村係荒廢咗，佢係講緊嗰陣時全部都係樹林嚟嘅，佢真係逐棵咁鋸嗰個樹，跟住再復耕翻。佢哋唔係嗰啲村民嚟嘅本身，佢純粹覺得呢個客家文化呢條村有幾百年歷史，除咗回復翻當時佢又想與時並進，咁佢又會有即係有啲入面本身啲屋啦，又睇下點樣可以重新設計過，又真係可以人哋可以入去住，又會舒適翻啊咁樣。即係真係有佢哋喺度，我哋先會見到而家嘅荔枝窩。如果唔係，我哋係唔會有機會見到荔枝窩。咁我哋係室外咗，你室內咗有啲咩咁？你哋講到咁，我哋都慚愧都唔知分享。我哋其實比較文靜啲嘅，即係我哋又會去打邊爐啊，去幫手畫壁畫啊，又學咗漫畫啊，即係呢啲好香港本地嘅，即係煮下醬油啊咁樣。因為茶餐廳啊，係咯，去下茶餐廳。咁你哋嗰組嗰個都幾接近你哋日常嘅生活啦。嗱，其實咧認真講，我哋有好多今次嘅 items 咧，其實我哋日常生活都好容易接觸到嘅。你好啦，但睇你有冇留意到啊？但係我自己覺得比較難忘咧，對我嚟講咧，反而係一啲可能4個人一齊玩嘅 items 咯。例如粵劇啦，係，跟住舞獅啦，係啊，舞獅啦，跟住踢波都係一個咩？我覺得踢波都4個人踢波啊，都係開心。但係劍擊啦，覺得香港其實有好多，即係我哋都叫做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啦，即係喺度住咗30幾年啦。跟住其實有好多嘢都真係未真係學過或者接觸過，咁所以係會俾我哋可以接觸咗更深層嘅一啲文化。我係覺得阿 Tiger 開朗咗嘅。真係嘛？唔係佢嗰個喺我面前都好開朗。係嘛？平時會唔知啊？我以前感覺嘅佢喺鏡頭前面未必會分享咁多嘢，但係我覺得唔係我講唔能夠講話因為個節目，我覺得可能呢幾年。即係成長咗，即係經歷咗唔同嘢，我覺得好似會將佢另一面，其實本身呢一面都有嘅，但係只係將呢一面打開咗多啲咁有。拍完呢個節目之後，覺得哇 ，Tiger 都幾奔放喎！你睇下，哇又飲酒，跟住之後佢都主持非常之好喎，我覺得係啊，咁所以佢要拍多啲。係咯，我覺得我覺得我哋下次可以單頭直情拍呢個節目嘅單頭。係 Stanley 啊，呢個節目我本身真係唔覺得佢會驚嘅，驚啲昆蟲嘅。我冇驚昆蟲啊，驚蛇咯。因為佢嗰個反應係最大嘅。係啊，估唔到佢男人我覺得即係每個人都有啲嘢驚同唔驚，中意唔中意㗎嘛。係。咁我起碼都有努力嘗試掂下佢啊。我諗到一樣嘢可以推介佢哋去嘅，就係我同伊人咧就去咗跟呢個漫畫師 Man 真去學漫畫啊嘛，跟住之後咧我哋仲跟咗落去一個冰室度。佢將我哋個樣咧，去畫咗喺個牆壁上面嘅。OK。係啦，咁同場嘅咧，仲有好多唔同好經典嘅 legend，即係妹姐啊、哥哥啊。我覺得嗰幅畫咧，我自己望落本身就好有意義啊！有佢哋已經喺度已經好有意義，見到埋我哋自己個樣喺上面咧，我覺得如果你哋個樣子都喺埋上面幅牆壁咧，就會好感動，幾特別嘅我覺得。我哋都有呢個環節咯，即係畫畫。係啊，我哋個畫畫好特別㗎，你哋啲顏色喺邊度嚟啊？
老師準備。我哋啲顏色係要自己掘㗎，即係我哋行去個地方，個沙拎住個水，見到有嚿石喎，揼兩下先，跟住就拎嚿石出嚟。係啊，石我紅紅地喎，跟住問老師啊，呢個石可唔可以成為一個顏色啊？佢話哦可以啊，咁樣跟住拎翻去喎，跟住又加一啲嗰啲面霜面團面糊跟住面糊咁樣開咗就畫畫咯。阿 Stanley 嗰日畫咗個冬瓜，我畫咗冬瓜咯，因為嗰日有冬瓜啊嘛，係啦，就畫咗冬瓜。咁我就嗰下我就畫咗一個好表達到我當時心情同埋狀態嘅一個 message。係，我哋寫咗一個攰字，咁一條漫漫嘅長路啊。係 Danny 都係喎，冬瓜喎，千祈唔好瓜喎。哇！精神嘅冬瓜，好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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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啲香港人真係好中意食字嘅。我哋又體驗咗又跳繩啦，咁然之後亦都體驗咗劍擊啦。我覺得好真心，我覺得好犀利嘅。我覺得即係香港一個即係咁細嘅地方啦，即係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個社會結構上面啦，就會導致到運動未必係大家 first priority 啦。即係唔同嘅運動都可以去到世界第一。我真係問過阿 Brian 一個問題，我話我想問咧，你而家係你玩花劍係而家世界上幾十億人口最勁嗰個，你有咩感覺？跟住佢話：我初初冇咁諗嘅，但係你咁諗嘅時候，佢幾十億裏面最勁嗰個，我覺得而家好勁咯。proud，好 proud，真係好 proud。無論跳繩又好，劍擊又好，真係好犀利。咁所以説到底啦，其實無論運動員啦，香港嘅一啲文化啦，有好多唔同嘅人咧喺背後都真係用咗好多心機時間嘅。咁我覺得觀眾咧或者我哋咧都好開心可以一次過今次喺呢個節目度體驗到呢啲唔同嘅文化。咁所以大家不妨未玩過嘅朋友都可以關注多啲呢啲咁有香港特色嘅文化活動啦。咁希望佢會多啲人留意到，多啲人支持啦。四鏡大步走嘅節目已經嚟到尾聲，但係我哋傳遞嘅香港精神係永遠打不死㗎。四位今次走遍香港，拜訪各界精英匠人，體會到佢哋對唔同行業嘅熱誠同埋努力。呢班香港精神嘅傳承者真係好值得我哋學習，每一個都係香港人嘅驕傲。辛苦，辛苦。